Hello，我係 Eunice 啊，咁我今日咧就喺倫敦人嘅購物中心1樓呢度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皇家嘅一啲特色嘅。先介紹下火機先啦，呢個系列入邊咧會有2隻嘅火機啦。首先呢一隻係杜邦嘅 Light 2系列，而呢一隻火機咧最出名嘅就係佢嘅朗聲嘅設計啦。我相信大家對呢個聲音都一啲都唔陌生㗎啦。咁我哋咧可以 close up 去睇下呢個火機上面嘅設計嘅，正面同埋反面咧都係畫咗我哋嘅中國龍上去啦。整個火機係以紅金色做配搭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系列嘅另外一個火機啦，係 Slimmy 嚟嘅。呢一個火機咧係非常之輕盈，女士帶出去咧都唔會覺得好重或者好墜手嘅。雪茄盒套裝。呢個雪茄盒咧，其實係放到2支雪茄嘅，成個套裝我覺得帶出街咧係非常之方便。咁然後就會有我哋嘅煙灰缸。咁我今日介紹咧就嚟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嘅咧都嚟皇家嚟揾我哋去了解下啦。拜拜。